咁其實好耐之前呢，就砌落其中兩盒㗎啦，跟住但係 Amazon 訂呢，跟住就唔知佢食單定點就，仲有一盒好耐未到貨，咁就等唔切嗰盒㗎啦，咁就開咗頭兩盒先，咁就愛爾蘭魔蟹啦，咁但係就我真係唔記得0080嗰時幾多名啦，咁但係就已經就即係啲造型上呢，就變化好大嘅，咁但係兩盒呢，其實都係早期 high 機嚟嘅，一隻呢部係0008，一個037，個盒面就寫一個2000年，一個2003，咁都廿幾年，咁就算輸啦。之後008，咁即係留咗好耐啦，跟住就即係全部球關嚟嘅隻手。就又係我自己自行挑嗰度色出嚟啦，跟住依個位又係要保色啦自己，跟住依條咁明顯嘅墨線又喺我而家係自由啦，跟住呢，我都唔記得，就係啦，依兩個位呢，就原本真係咁嘅。原本真係有個窿嘅，咁就唔知係佢設計完之後，發覺真係我覺得即係冇擺入去，點總之就有個窿。隻眼係冇得轉嘅，即係靠貼紙嘅，即係你揾啲人即係靠貼紙嘅，即係試過我都係費事油啊，就靠貼紙嘅，即係可能有啲人。削平佢點樣整，繼續再填石咁樣可能得嘅。咁就始終係最早期嘅 high grade UC 系列。咁你睇呢張貼紙都係咁樣。我個雪櫃響我覺得。跟住又係啦，我剪咗0080係放咗去渣古度嘅，即係。跟住一啲保色貼紙冇用過，隻眼啦，跟住呢個係徽啦，咁其實即係可以剪呢個徽就冇，但係未整啦。總之未整啦，有貼紙可以買嘅，總之你張 multi use。魔蟹個名係叫咩？高。咁就即係用依個，即係想用就用咗依個。其他依個保色位啦，因為依啲又係紙油嘅，又係紙油嘅，又係紙油嘅。白色咧，我記得好似係依個圈一個白色咁樣，放隻手嘅，即係還原高速蟲嘅形態，包隻手咁樣游，咁樣飛嘅，即係。高速蟲嘅形態嗰啲配件嚟嘅，就咁套隻手啊咁樣。我好似依盒又係，我呢個窿我自己又係自己上色啦，即係噴嘴又係呢啲我個人特色，又係就係自己挑啲細節出嚟啦。但係實際上，你又係知咩啦？咁又係啦，即係反而呢。我之前摸下衣嗰個唔記得係咩 number 啦。反而呢，依個呢，同依款呢一模一樣呢，係佢有部分關節係喐得嘅。即係雖然好奇怪，有啲向外反到，有啲即係淨係向外反到啦。隻腳趾又係啲手神奇地有啲咁嘅位，但冇個件咁樣，又唔知點解。即係變咗 final product 就冇得個窿，冇個件冚住嘅，咁就可以還原可能
咁嘅造型啊，紋咁嘅造型咯，好似呢啲巨神兵咁樣嘅 feel。隻眼咧又係實嘅，咁嘅。咁但係總之摸下衣咧，隻手咯，之前開過咧就係廢嘅，咁但係依反而就依隻就屈到。咁咪暫時咧，今日就開到依盒先。咁就我反而總之就覺得就依個就建議買，即係始終個造型個手嘅嘢真係玩得咁靚。你執翻呢隻落去啦。跟住咁啊，依下得盒嘅啫，即係總之，我哋睇埋盒先啦，呢就咁樣。呢個盒咧係咁嘅，咁就有一陣咧我依部。